你又要再望下佢栽代茶個壺仲有冇水去夠佢今晚飲，咁你又要煲定啲代茶。咁通常我哋收工前咧就會整好晒啲嘢，即係夠個僱主夜晚飲啦，奶樽夠佢今晚用啦，到你第二朝翻工啦，咁我哋先至叫做完成一日嘅基本工作量。咁你呢日時間休息嘅時間其實好少嘅，因為你不停咁樣係餵完奶，跟住你要準備奶樽啊，準備好多唔同嘅嘢，所以就要好急、好忙嘅，即係唔會話有得去唞啊咁樣。咁你都做咗即係有10幾年嘅經驗，有冇話有啲好難忘嘅一啲可能挑戰啊，或者可能發生過啲咩事可以即係分享下？你覺得值得拎出嚟同大家分享下？有嘅，你大家都知啦，而家咧好多啲產婦都會有啲產後抑鬱嗰個形容詞啊，其實真係都會比較我哋做陪月要上心啲嘅，因為咧好無形嘅呢個產後抑鬱，因為咧佢一句説話都可以挑起啲產婦比較唔開心，即係如果計專家講咧，產婦喊過4次以上咧，就歸納咗係抑鬱㗎啦。咁但係咧，你話我哋做陪月，我哋係盡量要識睇啦，因為即係睇佢嘅心情啦，同埋有時佢講嘢咧，你都會估到一二嘅。咁亦都我都試過，因為有個媽咪咧第二胎，咁咧個大仔咧就佢哋覺得係活躍到咧，佢係我就覺得佢係中個即係個大仔，因為係不停咁打人，連個工人咧都打嘅，唔好講工人啦，佢連我都打嘅，佢打唔係用手去打你，佢係攞嗰啲鐵啊，或者係細路仔玩嗰啲玩具啊，嗰啲蜘蛛俠嗰啲槍啊，嗰啲鐵架啊嗰啲咁。咁我記得有一次佢真係揾架車撞我上5寸下5寸，我就好痛，因為我嗰時抱住佢細佬餵緊奶。咁佢撞完第一次咧，佢仲笑。咁我就對住佢講啦，我話嗱，你唔好刻意特登去打我，我今次當你唔小心。我話如果你再打我咧，即係我唔會嚟幫你湊細佬嘅咁，咁佢度笑。咁啊，跟住咧，第2日翻工，佢仲犀利，佢揾個籃球掟我，兜口兜面掟過嚟。咁我就好嬲啦。咁我話你第2次噶咯喎，咁佢又係懶得戚咁樣啦。咁啊，跟住第3日，佢真係打慣咗。佢第3日咧，佢揾支槍嗰啲咧，搏我。好嚴重。因為佢每次都係睺我抱住佢細佬餵奶嗰陣時先做，咁我就即刻放低佢細佬，我攞衫去換。咁佢阿媽知道個事太嚴重，咁我換衫，佢就叫個仔喺出邊拍門，佢就話我唔係打你㗎，我同你玩。我話我同你講咗㗎啦，我同你講咗，亦都同咩太你講咗㗎啦。我話即係我每日翻工唔係嚟俾你個仔打。我話你個仔其實個情緒有問題。咁啊，跟住我換完衫出去，咁啊輪到佢阿媽喊。咁佢阿媽喊，佢就話我都知嘅，不過我唔知點樣去解決啊，美儀咁。咁啊，跟住咧，即係佢喊到犀利，其實咧個情緒就嚟嘅啦，產婦。咁我就再坐低同佢講，我話其實你有冇諗下你自己？其實你帶個仔出去，我你自己有冇發覺你少咗朋友先而家？因為佢同年紀啲朋友咧，因為都有啲係我啲客嚟。朋友介紹嘅。係啦，有朋友介紹。我話個個自己小朋友都係掌上明珠寶嚟嘅。我話帶出嚟俾你個仔打，邊有可能？咁人哋唯有疏遠你啦咁樣。咁我話你有冇覺得少咗朋友？佢唔出聲，默認咗。咁跟住佢就喊住就問我，佢話我唔係唔想教啊美儀，而係我唔知點樣入手。
唔知點樣去做。咁我跟住話，我話你可以帶翻佢去睇醫生，或者帶去健康院問下有冇過度活躍啊，或者係比較有啲問題嘅小童。咁佢真係有做。即係所以就知道其實陪月員除咗最主要係照顧 BB 啦，有時可能你去到僱主嘅屋企，有好多因為有僱主有好多唔同嘅可能屋企人啦，都係需要去處理嘅，即可能有啲溝通嘅問題啊，又或者可能僱主屋企有其他小朋友，突然間有個新嘅 BB 出世，可能佢哋都會有啲唔開心、失落或者被冷落咗嘅感覺嘅。有時陪月員咧係都需要照顧埋佢哋家庭成員嘅感受，開解下、調解下，或者睇下佢哋點樣磨合得更加好。係啦。咁同埋我哋做陪月咧，我哋如果做二胎嘅陪月咧，尤其是我哋咧，首先就要叫爸爸媽媽顧及大嗰個嘅感受先。因為你餵奶你需要抱一個 newborn，你係真係好多時坐喺度8個鐘頭，你可能抱咗佢4個鐘、5個鐘。咁大嗰個有時行埋嚟掠下你，你就話行開啦，我要抱細佬啊咁樣，咁就好忽略咗大嗰個。所以我哋陪月員咧都要係即係有少少啦，都係提點下啲爸爸媽媽啊嗰啲咁樣。咁根據你嘅經驗啦，你覺得啲僱主其實中意邊一類型嘅陪月員咧？乖啲啊，好專業啊，好有經驗啊，定係有冇話佢哋偏好係即係以你嘅經驗啊？有冇話佢哋即係僱主中意偏好係邊一類型嘅陪月員多啲？咁其實個個僱主都想請個又平又靚又聽話，同埋又啱佢心水嘅。咁我又覺得如果做陪月咧，即係同個僱主都有個磨合期嘅。即係第一日翻工，第二日翻工，即係佢嘅要求你又唔好覺得佢係比較奄尖啊，或者係冇理由嗰啲要求啊。咁因為咧佢哋生完嗰個荷蒙咧，有時都係比較唔係咁正常，有時偏激啲嘅，所以我哋都要體諒，所以我哋都會有七日到嗰個磨合期啊，或者乜嘢大家去溝通下，因為我覺得做陪月你都係要溝通嘅。即係如果你有時咧估啊，佢係咁樣嘅，其實就好難做得好，同埋你去比較上心。佢又未必覺得你係一個好陪月，因為大家都會覺得你值唔值啊？或者你收得好貴，佢就會覺得你值唔值啊？你又覺得我收你咁平，我使唔使做咁多嘢俾你啊？咁樣，咁呢樣咧就係大家去猜度嘅時間就最唔好啦。咁你即係通常大家想入行咧，其實咧都想對嗰個行業了解咗多啲先嘅。咁我哋嘅參加者啦，報讀嘅時候咧，咁相信大家咧都係有興趣喺呢一行啦，想了解多啲喺呢一行嘅即係一啲經驗或者意見嘅。咁對於一啲想入行啦或者新手啦，咁你又會有啲咩建議俾佢哋啊？即係佢哋未接觸過呢一行，但係佢哋有興趣想投身呢一行，成為一個陪月員，你覺得有啲咩建議俾到佢哋？咁我都建議大家讀下 ELB 嗰啲課程啦，因為比較而家着重咧都係 ELB 嗰張 cert。咁啊，因為讀 ELB 嗰個課程都好多嘢學嘅，扶抱啊，開奶啊，換尿片啊，沖涼啊嗰啲，咁佢都好照顧到你入行嗰個要求嘅。咁其實讀咗嗰個陪月員咧，咁如果你有比較係有啲興趣嘅，可以讀下嗰啲兼讀兼啊，即係上下中醫啊，學下咩體質嘅媽媽要食啲乜嘢啊嗰啲。咁其實ERB 都好多課程幫到我哋做陪月員啊，提升你哋嘅技能啊咁樣。即係如果入行一個陪月員，其實僱主都會可能睇下有冇讀過相關嘅課程啊，有冇證書啊，即係起碼至少受過一啲正規合規嘅訓練先放心俾個 BB 佢哋照顧嘅。會㗎。咁佢入咗行之後啦，咁可能佢要裝備自己，等即係有競爭力啦。咁可能佢哋會讀一啲相關可能頭先所講嘅中醫嘅課程啦，去再增值下自己。透過中醫嘅方法咧，點樣可以令到可能做陪月員嘅時候有啲咩技能嘅提升上面，都係可以幫到。即係陪月呢個工作嘅，係咪？係啊，大家可以睇下嗰啲課程啦。係啦。
咁我哋咧之前咧就收集咗啲問題嘅，咁就我哋都借呢個機會啦，問下 May 姐可唔可以幫我哋解答下呢啲問題咧？咁收集咗幾位參加者嘅問題啦，就係、譬如話第一題係啦，點樣可以快速令到 BB 打 CX 啊，係啦，咁有乜辦法可以令佢快啲？有時可能佢真係好耐啊，拍咗好耐都仲未喎。咁我可能有其他嘢想做啊，或者我到底要拍幾耐先完成到呢個工作咧？咁有乜辦法可以令佢快啲咧？呢個問題真係好好，因為咧好多爸爸媽媽咧都會覺得點解過你哋啲陪月手咧，阿 B B 就咁快係咪？自己點就咁慢解自己好似掃咗5分鐘、10分鐘好耐啦，佢都未得嘅？咁其實咧拍嗰個就好心急嘅。咁因為咧 B B 每個 B B 都唔同嘅，同埋佢食嘅奶量都唔同。即係如果佢食嘅奶量比較多啊，咁佢落格嘅都要時間。咁同埋咧，我哋掃風通常都係 B B 食完咧，我哋唔會即時將佢凍高嘅。哦。咁我哋會俾佢45角度啦，咁坐喺度等佢落咗格先，即係起碼坐2-3分鐘，我哋先開始抱起佢嚟慢慢去掃嘅。咁掃佢幾下咧，如果佢落咗格咧，咁佢就會打腳。咁同埋咧，有時咧食完咧，你 B B 如果平放得犀利咧，佢係會撞翻啲奶出嚟嘅。因為嗰個括約肌呢度係未成熟。B B 仔同老人家都一樣嘅，呢度有個括約肌，個括約肌咧未成熟係鎖唔到啲奶。咁你如果食完你好快將佢平放咧，佢就會嘔奶啦，同埋佢係唔到嘅。所以我哋都係45度斜角抱住佢坐2分鐘，咁我哋先慢慢再掃，就比較容易啲掃到佢打啦。咁第二個問題啦，就係我讀完個培育課程喎，咁到底我可以點樣入行咧？讀完咗之後係咪即係有人介紹我去做嘢啊？定係我其實要自己上網揾啦？因為聽講培育其實都比較口碑嘅，即係可能推介，我之前用過呢個培育幾好喎，推介俾你啦咁。咁如果對於一啲新手，我讀完個課程啦，咁到底我點樣可以踏入到呢一行咧？咁而家其實都好好㗎。ERB 都有個培育一站啦。你讀完呢個課程啊，你可以去培育一站登記啦。咁或者係有朋友知你讀完啦，或者咩嘅，咁我平少少啦。咁你佢請你做係新入行，係啦。咁你就去試下做下啦咁樣。咁如果你有開第一個僱主，跟住寫封推薦信，你又可以揾第二個。咁同埋咧，而家入行咧，培育咧，你可以湊下大 B 先啦，因為我哋讀完培育完咧，就可以湊大少少嘅 BB，我哋嗰啲叫嬰幼照顧員。咁但係如果你淨係讀嬰幼照顧員咧，你就做唔到培育嘅工作嘅。咁但係你話讀完咧，其實而家都比較出路都多嘅。去培育一站登記員啊，咁你就可以佢留意到啱你啊，咁佢就同你對配咗，你就可以去見下試下做培育嗰啲工作啊，都得嘅。咁我見到有參加者啦，都有興趣想問多少少嘅。佢話如果 BB 食奶食到一半，佢係咁喊喎，咁到底要點樣算咧？食奶食到一半喊咧，咁其實咧有時咧佢係飽，或者嗱好多時而家 BB 仔咧有啲就會覺得佢要食幾多，你或者你開咗3安奶，你一定要去食晒。咁其實咧未必係一定要食晒嘅。咁或者如果佢喊得好大聲咧，佢或者係食得急頂住，佢就要你掃風嘅。係啦，咁你如果佢喊得犀利，你嘗試下抱高佢，棟高佢掃咗先，等一陣先再餵佢食。即係掃2次，係啦，其中掃1次。係啦，咁就唔可以話佢喊，佢係咪飽咧？咁樣佢未必係飽嘅，或者佢係要落格，但係落唔到，佢會頂住。因為 BB 仔個胃仔都比較細嚇，所以我哋每次餵奶都可能分2-3次。即係掃1次先，跟住再分開。
咁同埋有參加者都有其他問題啦，就係話啊，如果我面對新嘅工作嘅時候，到底點樣可以增加即係自己嘅自信心又好，又或者點樣可以增加僱主對我嘅自信心咧？嗱，首先咧，我哋裝備咗自己咧，讀完個培訓咧，其實嗰個培訓個範疇好多嘅。咁我哋又要去增值下自己啦，增值咗你嘅知識啦，同埋我哋而家咧要答嘅嘢咧，唔係好似以前咁冇科學嘅。咁咧就我哋真係要即時去答，同埋你要睇多啲關於 BB 啊嘅問題。咁好似而家你答咗個僱主咧，其實而家好多僱主咧，佢即刻入房上網睇下你嗰個講得啱唔啱？係啦，你個答案啱唔啱佢啊咁樣。所以咧，我哋要增加啲自信咧，我哋就真係要學多少少啊，或者係聽多啲啊，上多啲嗰啲短期嘅工作坊啊，或者了解多啲啊咁樣，就會比較充實自己啲咯。咁頭先講到啦，讀一啲培育嘅課程喎，咁其實都包括咗好多，譬如話咩幫 B B 沖涼係啦掃奶掃風啊，咁係啦。咁其實讀完呢啲課程，要考試嘅。係啊。咁你考試難唔難嘅？其實我都有啲擔心，可能考試會唔會都係好複雜、好難㗎？考試就唔算難嘅。咁如果即係你嚟讀嗰陣時咧，姑娘教你哋嘅手勢，你哋係跟足個姑娘咧，考個試就絕對唔難。咁其實都仲有3次嘅機會俾你考啊。係啦，咁你只不過讀嗰陣時咧，俾啲心機去練習，去練習多啲就唔難考噶啦。同埋要認真啲上堂啦，係啊，照顧個 B B 佢哋係一個生命嚟啊嘛，安全好重要。因為 B B 太細啦，你整到佢唔識話俾你聽，所以我哋做培育員咧，其實就首要關心、細心、愛心。咁咧，其實你冇啲3樣心咧，就好難去 handle 到。係啦，即係僱主覺得你冇咁一樣咧，即係你冇咁嘅愛心啊，咁佢就會覺得你點解你會去做培育啊咁樣啊，所以都係我哋樣樣都仔細啲仔細啲咁樣。咁有參加者問啦，咁餵人奶嘅 B B 幾時可以食奶粉啊？不過呢個係咪話唔奶嘅？其實係睇翻嗰個情況。嗱，人奶咧，其實好多專家都覺得咧，你可以餵到幾大咪餵幾大咯咁樣。咁但係如果你話6個月至8個月到，咁有啲媽媽真係翻工嘅。咁其實如果6個月至8個月都開始食副食啦。副食嘅意思即係食粥仔啊，或者係糊仔啊嗰啲。咁你就可以盡量減少啲人奶，咁你就可以一路慢慢轉晒副食嗰陣時，你亦都可以甩咗嗰個人奶咯，係啦，即係其實如果真係有啲媽媽埋身餵嘅咧，你食到1歲2歲嗰啲，佢就變咗係真係好黐身嘅，同埋咧，你知歲零個 BB 有時佢唔知場合嘅，總之。佢係食慣出體，需要啜嗰陣時，係啦。咁你有時喺街，佢就會係啦，佢就會掀高你啲衫啊。咁你就變咗有啲尷尬。係啦。雖然你而家好即係個個都話母乳你唔可以歧視佢，咁又唔可以用歧視嘅。因為始終中國人有時都會覺得唔係咁好睇咯。因為個 B B 唔知幾時揦得你件衫幾高啊，嗰啲咁樣。公用場合。係啦。咁但係我哋都要同媽咪有時傾下，或者係等佢有個意識係幾時可以斷人奶啊。咁你可以即係我哋做培育就話，即係佢斷人奶唔係冇營養，佢係要開始轉變成一個。好似大人咁啊，攞啲副食去吸收營養。係啦，你去下一個階段啊。係啦，你奶粉唔可以俾咁多嗰啲鈣啊、蛋白質啊嗰啲，就要係轉食啲副食啊，一路加落去嘅。所以我哋培育員咧就唔可以話你中意食幾，你餵到佢2歲都得啊咁樣。即係我哋要係啦，我哋要有啲主見咯，因為老細問得你咧，佢都係想知。比較中肯啲嘅答案。
哦，就唔係話有你啦，你想點你就哦，即係佢想真係想你俾一個有用啲嘅建議係啦，佢哋嘅因為食得太耐都唔係一件好事。唔係好事，因為佢淨係掛住食奶，佢乜嘢都唔想食。嗯，咁同埋一來個 BB 如果再淨係食人奶咧、啜奶咧，佢個咀嚼肌唔喐咧，佢就發音啊，第日講嘢緩慢啲即係嘅。可能係出牙嘅時候，其實佢應該要訓練下去咬嘢，可能糊仔係啦，啊。佢要食嘢個咀嚼肌先喐，個咀嚼肌喐就方便佢發音。嚇，嗱呢啲我哋做陪月咧係額外嘅，要去識，咁你要去解答俾個僱主。如果你連呢樣我都唔解答到佢上網，話佢都冇乜知識啊咁樣，所以我哋個額外知識係要多好多，即係要不停去讀其他課程去裝備自己啊，可能又話中醫啊、營養啦，同埋有時聽下，即係好似我得閒我都會去上下嗰啲言語堂啊嗰啲，咁你嗰個言語治療師佢就會解釋俾你聽個咀嚼肌有咩用啊，嗰個括約肌有咩用啊咁樣咯。係，所以唔怪之得 May 姐喺呢一行打滾咁耐，就因為除咗讀完一個陪月員嘅課程之外咧，佢會不停咁樣裝備自己啦，去讀其他唔同嘅課程，去增加自己嘅知識，令到媽媽更加相信你嘅照顧 BB 嘅經驗。我哋都係要裝備咗自己，我哋先去服侍一個客。